形式去做一個演唱會嘅一個 ending 咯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好想大家翻到屋企離開呢個會場嘅時候，除咗有 party 嘅感覺之外，我都好想你哋有愛嘅感覺，好想你哋有一個能量可以繼續去向前行。我自己呢7年嘅出道啦，好多時我自己都唔知可以點樣可以再感染到更加多嘅人。我一直都係覺得要以自己嘅工作嘅表現啦、自己嘅音樂啦、自己嘅舞台啦、自己嘅表演啦，想帶多啲正能量，帶多啲愛俾大家。而其實我嘅能量都係來自你哋咯。近排自己其實真係好大壓力啦，我每一晚我都同教舞喺嗰邊，每一晚我都同我媽咪講今日好攰啊，咁但係我都唔想再講得太多，令到佢擔心啦。咁但係可能舞台上嘅我係一個比較 energetic 啲嘅一個感覺啦，咁但係最近嘅我係一個忐忑不安，一個好壓力爆煲嘅一個狀態咯。但係我每一日我都收到你哋就係不停地同我講加油啊！就算咩事都好，我都知你一定係可以捱得過去嘅，一定可以撐到過去。你有任何嘅壓力，你都一定可以 manage 到，最後尾你哋一定可以順利完成你想做嘅嘢。係你哋在場每一位嘅鼓勵先可以令到我而家呢一刻企喺個台上面，所以真係好多謝你哋 ，thank you。我每一日都收到好多你哋嘅力量，而我都好想俾翻同樣嘅能量去俾你哋啦。可能在座嘅你哋都有無助啦、困惑嘅時候啦，或者你哋而家呢一刻生活上，你哋都有好多唔同嘅難關啦、困難啦，去處理緊而係未能夠解決嘅事情啦。我相信生活上一定有好多事情係不如意嘅，但係我好想同你哋講，你一定永遠唔係孤單自己一個。你最起碼都有我陪住你哋。以下落嚟呢兩首歌咧，係我特登揀放呢個 encore 嘅，因為呢兩首歌係喺呢幾年我都聽啦。而第一首歌係我聽得好多之餘，係喺我最近 playlist 嘅時候，我突然間見到我好耐冇聽過喎，咁我就撳翻嚟聽，我發覺呢首歌真係幫助咗我好多，鼓勵咗我好多，而我都好想透過呢首歌俾到同樣嘅能量傳遞到俾你哋咯，送上青春頌。